食，但係佢食好多嘢，但係就係唔吸收。冇錯冇錯，係啦，個肚仔唔吸收嘅。冇錯冇錯，啲骨頭發育都係爭啲係啦弱少少咁多，係啦個人咧睇到呢個就唔夠重量。係啦，6歲嘅小朋友咧個身高體重咧應該要比你仲要大多一個碼，佢而家係中碼，應該要大碼。好，我同你 check 下先。OK， 好，得，好，你俾條脷仔我睇下先。你俾脷仔伸出嚟，伸出嚟多啲，伸出嚟大力啲，係啦，腸胃虛弱啊，呼唞氣，自己揸住，執。佢夜晚你嗰個長期屙屎係羊屎。羊屎咩咧？就係佢嗰個腸啊，嗰個大便喺個腸度咧過分吸收，咁咧啲水分俾佢索晒，係啦。咁咧另外同佢出汗有太多有關，飲水唔夠，出好多汗咧就係淡汗。嗱，如果小朋友咧食得西藥多咧，有可能影響佢腸胃。腸胃差咗嘅小朋友咧，就係成日見攰啦，冇神冇氣啦，讀書集中唔到精神啦，然後咧就成日好似冇精打采咁樣嘅，上堂又唔專心啊！呢啲小朋友咧，你會唔會係其中一個？